陳生你好 ，Hello， 鄭小姐，今晚咧我哋好榮幸請到四大天王其中一位，就係呢位郭亞成先生出嚟，唔該。冇眼睇嘅啫。佢可以得啦。小姐，我想問你一樣嘢咧，就係你知道好多啲歌迷啊咁走上嚟影城咧揾我簽名，簽唔名佢仲話要我同佢沙灘漫步啊咁，我真係你知我唔想去，但我又唔知點推佢喎，啲歌迷嚟噶嘛係嘛？係咁你教教我。一班影迷定係一個咧？當一個先啦。當一個先。係女歌迷仲係。係女歌迷。耶！咁樣咧，我應該你應該講係。我有10幾組戲，好唔得閒，我跟住即刻咧又要飛去台灣嗰度做唱片宣傳喎。冇用㗎啦，嗰啲我諗你唔清楚，因為我去到邊度拍嘅咧，佢哋圍住晒嘅，跟晒嘅，我喺邊度佢知道嘅啫，冇辦法呢啲嘢。咁得又有一個辦法。唔該，講。嗱，你咧就要咧同佢講，嗱，如果咧你真係愛護我、關心我嘅咧，我咧就最中意咧啲女影迷咧就係聽教聽話嘅。咁咧，你應該咧就唔好去海灘，最多咁啦。下一次我翻嚟咧，就唱多幾隻好歌俾你聽，又跳多幾隻勁舞俾你聽，最多請埋你食魚翅撈飯啊！叻女，我講過啦，佢唔肯啊！又唔得啊！係啊，睇下種辦法。咁你喊俾佢睇啦！喂，好嘢嚇！咁長氣我係你我都聽佢話啦。哦，咁啊 ，OK，我用呢個方法啦，唔該晒你，唔該晒，耶 ！Thank you，多謝。耶！跟住我哋要訪問嘅係19號嘅佳麗黃美維小姐，芳齡19歲，佢係一位學生。Hello，菲力你好。Hello， 你好。嗱，知道最近咧金牌經理人咧阿威利咧，咁啊佢已經發咗誓啦，除咗阿 Jackie 嘅經理人之外咧，任何經理人都唔做啦，啪啦咁喎。我哋有請我哋呢位嘉賓先唔先？有請威利。Hi Billy brother，How are you brother？Hi，oh hi。Hello。黃小姐，哎呀，我心淡啦呢排，我啲仔女咧一時又話我照顧唔周到，一時又話我食水食得深啊，我真係心淡，我唔做啦。咁你有冇辦法可以勸下佢，可以收埋你做嘅經理人公司裏邊嘅一份子咧？菲力啊，唔係，對唔住，菲力啊，你可唔可以簽做我嘅經理人啊？我唔做啦，我做 Jackie 咋。但係我自信我可以有天王巨星嘅潛能，而且我都幾識照顧自己。你打得咩？呢啲要睇將來啊。將來女仔多數都係剝嘅啫喎，我唔中意啲人，我啲仔仔女女剝嘅喎。我未做過，你唔知啊嘛。咁咪要做啊？嚇？收唔收佢好啊？呢你揸主意啦呢啲。睇下你有咩潛能先啦，入嚟。多謝。唔該晒。現在咧，我哋係有請20號嘅蕭玉燕小姐。好啦，咁啊，蕭小姐嗱，而家住喺你隔離咧，企喺你隔離啊，就一位佳麗喎，你就20號啊，佢係21號。咁呢個佳麗咧，遇到一啲太過刺激嘅環境，佢就會暈嘅。咁啊，我請佢出嚟先，有請21號嘅佳麗。真係洗眼啊要！好啦，咁而家咧佢企喺你隔離咧，就嚟宣佈一個好重要嘅名銜啦。你知道如果佢得唔到個獎咧，佢就會暈㗎啦。咁你點可能要幫佢哋，等佢唔好暈？而家我好暈啊！你唔好暈住啦，我呼吸好困難。我哋應該留心下一陣間宣佈嘅號數，咁我哋聽日可以一齊去買6合彩，可能我哋嘅機會更加大。我好暈啊！而家你安慰我啦。我點樣先唔暈啫？我呼吸好困難啊！你好好啲諗啦，冷靜啲，呼下吸。我而家冷靜唔到啊！點樣呼吸啫？你呼俾我睇下啦。深呼吸輕啲啊！點樣輕啫？你輕俾我睇下啦。如果你需要人工呼吸嘅話，我都會同你做。嚇！咁樣我哋入去人工呼吸先。OK， 多謝。全部喺後面。OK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睇下嗰邊啦，阿蛋同埋阿志偉咧兩位喺下邊。冇錯咁嗱，好多人咧就話咧啲佳麗啊考人哋急才，咁究竟你啲司儀有冇急才咧咁？梗係有啦！我而家先知道你個樣咁個樣啊！原來你啊咩啊？睇唔到嘢啊嘛，你有急才？嗱，我哋啲評判嚟評判下我哋3個究竟有冇急才好冇啊？咁啊，點樣評判法咧？嗱，任你哋幾位攞一啲物件出嚟咧，係我哋點都要咧死愣爛愣咧都要愣到去同香港小姐有關嘅。太易啦，太易啦！係啦，嘉玲你有冇帶啊？有冇帶咩物件出嚟可以？我哋打都話乜都得，你攞出嚟我哋就即刻。我身上只有耳環可以剝俾你嘅啫。耳環，我哋即刻馬上可以講一啲關於佳麗或者今晚嘅嘢。耳環，菲力你講啦，呢啲咁容易嘅嘢，你梗係呢對耳環咧，嗱呢對耳環咧原本咧就係一啲岩岩殘殘嘅金屬嘅啫。
咁啊，即係好似初初咧就係參選嘅佳麗，當然未曾經過磨琢咧，梗係當然啲豔光未曾現出嚟。而家你睇整完之後啲顏色啊噴晒之後咧，非常之靚，幾靚啊！即係好似我哋啲講者，即係經過大會嘅呢個形象設計等等之後咧，非常之靚啦。尤其是配翻睇下嘉玲嘅耳仔嗰度冇得彈。冇錯啦，尤其啲顏色有紅有綠啊，係嘛？即係好似俾你喺度點紅點綠咁樣。孫大倫先生，孫生，咁你有咩可以攞出嚟俾我哋考下我哋咁樣？求其乜都得㗎啦。你輪到考智慧。金撈啊，鑽石啊，咦？我話梳得唔得？梳得㗎？啊，就係日本選美啦。梳得㗎？你講啦，答呢個。話明考你㗎嘛？呢個梳咧就係嗱，你睇下呢個叫骨梳，骨即係骨啊。對唔住，係膠梳。Skull，skull 吧，我哋啲攞啲係 squat style，OK？No，skull。膠，咁啊，即係話咧，今晚呢啲小姐咧個個都黐纏，好似啲膠咁，你知唔知啊？咁都得啊？係啊，梗係啦。但係我覺得呢個係，我覺得呢個係骨梳，即係骨就特別 good，即係今晚嘅 show very good，OK？ Very good。Yeah，梳，然後咧佢就話當然係好嘅，所以梳得 skull 咧咁樣。Thank you。係導演，你有啲咩可以？李大道，打我係導演。影帝有咩攞出嚟可以俾我哋？我攞啲新嘅，俾啲分子你計啊！嚇，白紙一張，阿蛋死唔講，梗係諗定咗講呢個啦，我哋唔好俾佢講，你講啊！嚇，我行開。係啦，益下你啦，須都甩埋。係啦，須都甩埋，等我。嗱，白紙咧就其實，哎呀唔該啊，就係等於咧今晚嘅每一位佳麗，即係臨死啊！你咁打，等呢個機會，有阿純潔啦咁啦，係嘛？對唔住，點解你會知嘅？你冇忘記喎，再造紙嚟嘅呢啲。唔係啊，呢個似巢啊，你知唔知啊？嗱，你講巢啦，點解？點解張紙會巢？就係曾志偉親手用你嘅手嚟整巢佢陰公。我哋年我哋嗰啲，你訪問啲佳麗有少少整巢張紙嘅感覺啦。我話你睇啲 show 你，哎呀真係陰公啊，真係呢個樣點見到人啫？咁你都唔俾我急才嘅，你真係。可能唔好拗咁多啦，其實咧我哋啱冇用，因為台上咧另外嘅10位佳麗咧，兩組亦都係準備好喺碧波盪漾之下咧，俾我哋展示佢哋，有碧波，展示俾我哋睇下。非常之養眼，大家睇下先。